大家好，我係楊雅智。清明節咧馬上就要到啦，咁上墳燒紙啦、祭祖啦，呢個咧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都係好有意義嘅。因為上傳下效啦，燒紙呢件事咧，事實上咧一係燒俾死人嘅，二咧就係燒俾生人睇嘅。作為子孫嘅時候咧，你記掛住自己嘅祖先啦，喺呢邊咧係咪可以夠錢使啊？當然咧，你嘅子孫以後咧亦都會記掛翻你嘅。咁中國流傳咗幾千年嘅孝道文化啦，燒紙咧就係集中一個體現嚟嘅。所以咧唔好話想燒紙有冇用，只要你做咗就一定係會有回報嘅。你當下嘅每一個起心動念咧，都係因，你嘅未來所受嘅都係果。如果你想知道自己嘅日後會點，就要睇下你而家有冇做啲乜嘢啦。咁講到燒紙嘅話咧，好多朋友咧亦都會問我喎，佢話雅智師兄啊，而家市面上咧燒紙咧嘅種類係好多嘅，咁睇嘅人咧眼花繚亂啦，都唔知道應該點樣揀喎。咁有啲咧單張就幾十億、幾百億啦，有啲咧一大袋嘅裝嘅都係金元寶嚟嘅，咁仲有各種各樣顏色嘅黃白草紙打孔錢啦，咁多種類嘅紙錢當中咧，唔知道點樣有啲咩講究。唔係唔想買啦，而係話驚選錯唔好，等真燒到嗰邊啦，啲錢又冇效，點辦呢？咁以前咧有位朋友嘅話咧，佢遇到過類似嘅一個問題嘅。每年嘅清明節啊、中元節啊、寒衣節啊，佢都會幫屋企啊、已故嘅一個親人啊去燒好多紙嘅，但係咧，遇到嗰邊嘅親人咧，成日都會託夢俾佢講話喺嗰邊好窮啊，咁呢個問題。咁遇到呢種情況咧，大多咧就係佢燒紙冇燒啱啦，又或者冇遵循燒紙嘅一個規矩造成嘅。咁首先我哋要講翻紙錢同埋冥幣，其實係有區別嘅喎，佢哋唔係一樣嘢嚟嘅，都唔係話一個概念。紙錢咧就係經過時間驗證過嘅，係嗰邊嘅錢嚟嘅，佢係有實際效力嘅。只係咧唔同嘅紙錢兩屆換算嘅數額咧係會有一個差異嘅。而冥幣咧係屬於來佬貨嚟嘅，從國外傳過嚟嘅，係隨住近現代工業嘅革命啦，機器印刷出嚟嘅。佢哋流行嘅時間咧係非常短，所以咧燒佢哋嘅效果咧係冇咩嘅。一般印住天地銀行嘅呢一類紙鈔咧，我哋就叫做冥幣啦。雖然佢哋咧印刷嘅數額咧係非常巨大，但係真係去到嗰邊咧係冇咩效力嘅喎。又係你點解明明感覺已經燒咗好多錢啦，咁但係先人仲係嗌窮嘅一個原因嚟嘅，因為咧冥界咧係唔接受呢種虛額嘅鈔票嘅。咁下邊咧我哋就可以講下紙錢啦。紙錢咧係經過製作嘅錢嚟嘅，先至會叫紙錢。常見嘅紙錢咧有金元寶啦、銀元寶啦、打孔錢啦、壽金啦、玉皇錢等等。咁呢啲紙錢咧唔單單係俾鬼用嘅，神都可以用嘅。寺廟嘅道士咧做法事咧都係燒呢啲嘅。咁但係冇見過邊個道士燒呢啲花花綠綠嘅一啲印刷品嘅，係啦。從呢一點睇咧，你大概亦都會知道要點樣去揀啦。好嘅紙錢咧，先至係三界中嘅硬通貨。譬如話玉皇錢啦，玉皇錢一張就可以抵1萬貫啦，相當於燒金元寶400個同埋5000張紙金嘅。玉皇錢嘅製作咧係非常之唔容易嘅，佢唔單止咧要有道門嘅傳承啦，仲要有上天嘅認可先至可以製作嘅。非專業人士咧去印玉皇錢咧係要背好大嘅因果嘅。以前咧就有遇到過啦，一個利益分心嘅，因為私印玉皇錢啦，導致後半世咧都點樣都落唔到床嘅。真正嘅玉皇錢咧，唔單止要黃裏邊去加入幾十種嘅中藥啦，需要專門嘅人啦，經過純手工去印刷啦，然後咧請高公法師去擇吉日啦，去開壇扣上幾百個頭，拜玉皇懺先至可以製成嘅。所以每一張嘅玉皇錢咧都係非常珍貴，都係正因為佢嘅來之不易啦，先至會有咁多嘅效力。玉皇錢嘅優勢咧，第一個咧就係攜帶方便啦，燒得少，但係咧作用好大。第二個咧就係因為佢咧係正規嘅官銀嚟嘅，所以能夠直達逝者嘅手中，提前去防範翻被孤魂野鬼搶劫
而你嘅祖先又收唔到呢個問題嘅。第三咧就係多用啦，玉皇錢嘅話咧，唔單止可以用於祭祖啦，仲可以用嚟酬謝神明喎，仲可以還陰債啦、解厄消災嘅目的等等嘅。咁講完玉皇錢嘅話咧，我哋再嚟講下另一種紙錢啦，就係金元寶啦。咁元寶咧，相比於玉皇錢嚟講咧，係屬於私銀嚟嘅。私銀咧都係錢嚟嘅，係私下裡面冥界流通嘅，上下都會認嘅錢嚟嘅。但係咧，佢係冇咩指向性嘅，屬於邊個執到就係邊個嘅，邊個搶到咧就係邊個嘅。所以咧，佢燒元寶嘅時候咧，你會發現經常咧會起啲綠火，會刮一啲旋風。咁其實呢一啲旋風同埋綠火咧，就係一個證明嚟嘅。你送去嘅紙錢咧，係遭到一個哄搶，並唔係真正去送到你個祖先手上嘅，或者咧收都收唔到好多。如何咧去防止呢一類事情發生呢？咁尤其咧係居住喺外地啦，唔可以親自到親人墳上邊去燒紙，而選擇喺十字路口燒紙祭拜嘅人啦，就更加應該要注意呢個問題啦。預防呢一類事情嘅發生，先咧要喺燒紙嘅時候咧去畫一個十字。去畫圈，留返一個正確嘅方向嘅缺口位置咧，去燒之前咧就要默念自己祖先嘅一個姓名同埋地址去招請佢上嚟，然後咧喺燒紙嘅上面咧最好加上一道咧由道長寫嘅送錢嘅表文，咁樣咧先至可以確保你燒嘅嗰啲金銀紙錢咧係可以送到去你先人嘅手入邊嘅。另外咧仲有需要注意嘅係咧，目前好多你可以買得到嘅元寶咧，一般咧都係機製嘅。咁機製嘅話咧，就係用機器去疊嘅元寶啦，佢冇帶到一啲人氣嘅。咁所以咧，你最好咧將佢哋買到翻嚟之後咧，都要親手去摸下啲元寶，咁樣咧元寶咧先會沾上你自己嘅人氣嘅。咁樣咧燒呢啲元寶嘅時候咧，你嘅祖先咧先至可以感受到屋企人嘅氣息，明白係邊個送嚟嘅心意，咁佢用起身咧亦都係更方便、更有效嘅。咁因為香港咧都係一個快節奏嘅城市啦，如果真係冇呢個時間咧，但係又想去感恩翻祖先，可以揾到我哋咧去代燒衣包去俾祖先嘅，因為咧有高公道長加持過嘅衣包咧，係更可以傳到去你祖先嘅手上嘅。咁你嘅孝心咧，祖先收到啦，自然咧亦都會更加去保佑你哋去順遂嘅。我係楊雅智，福生無量天尊。